大家知唔知啊？願望唔係一個夢嚟㗎，係一份合約嚟㗎，清清楚楚啦。嗱，五行水晶唔係亂穿就有效㗎，一定要配合你嘅命格。如果你想知道邊種五行適合你，嗱，上嚟 Peter Sir，我幫你計。嗱，呢個問題咧都不斷有人問我嘅。佢話 Peter Sir，嗱，許願嘅水晶願望實現唔到喎，今年下一年使唔使再重新許願咧？當然啦，我可以同大家講，梗係要啦。不過你唔好抄翻上一次嗰個願望。嗱，咁大家要知下，水晶係一個信息發射器，而願望係一份郵件。嗱，咁同大家講啦，你呢個郵件嗰個呢個目標地址肯定係點講寫錯咗啦。第一 ，OK， 第二咧，嗱，大家要知譬如啦，好多人話我要揾一個好老公，但係唔係喎，你日日都諗住你個前度咁你點係可以係達成你個願望咧？又或者我日日都要發達，好啦，但係問題咧，你又冇去行動，同埋你又擔心自己，我做一定會蝕本㗎啦，咁樣宇宙點會去幫到你咧？係咪？我哋嘅目標咧，嗱，我哋係一定要 set 好佢，好啦，同埋加上行動，俾一啲信心佢，咁樣咧，嗱，就重新嚟過因為點解咧？而唔係咧話我自己點解會寫咗啲願望實現唔到啊？其實咧，萬事萬物咧，嗱，梗有原因嘅。因為 Peter Sir 咧，我見好多 fans 佢都同我講呢個問題嘅，所以今日咧我講多次嗱，願望一定要清晰明確，同埋咧有信心咧，嗱，咁樣宇宙先會幫到你。